靚一流，幾好多畝地。哇！有條山雞喎，啊！山雞啊！開工大吉啊！個個都開工大吉，恭喜恭喜啊！順順利利啊！唔個頭白埋啲誒，我都係啊，嗱嚇，我都係啊！誒，總言之，有個鏡頭最清楚啊嘛！梗係啦，我哋要拍翻嚟片留念。啊，咁啊，今日好開心，啲兄弟班個都嚟得幫手，係啦，係啦，開工大吉，樣樣順利啊！喺間靚屋住下，第日招呼多啲朋友嚟玩。好啊，係咯。誒，我得閒翻嚟食個早餐靚晒啊！呢度有花園，係咯，拜一神先。我呢架嘢用樣喺度擺咗12年。有啲儀式佢哋啲工人製作，阿羅伯叻啊！佢話我企出邊觀禮得啦，係啊。軍車啦，咁個位啊，軍車啊，低企嗰度啊。嚟，子勇上鏡。阿優嗰度冇錢嚟嘅。OK。你要搞數俾人啊！我圍咗㗎啦。得。我俾佢講一個人唔得㗎，一陣間係得知道佢。係有兩個人喺度見到俾錢佢。係啦。因為啲嘢太複雜啊嘛。嗰架車撞到，佢打俾我。我想俾佢啊，但係我俾佢，你冇其他人見，得個拗字嘅啫。做個儀式先，係開工大吉，啲師傅真係好叻，啲落石屎嗰啲，個個身體健康啊！石屎叫你停出邊，我淨係擺個泵機喺呢個位。你如果淨係落5次石屎，哦，一次過俾晒5次佢啊！淨係你嗰度俾一年俾3個車位租佢。哦，即係俾足時間佢。我拜神，嚟上柱香，係。一陣拜完裝嗰度，好，今日良辰吉日啦，開工大吉啦，好，大家一打你嚇，好啊，係。好，開工大吉。婆婆咧係出邊啊？係啊，婆婆出邊。誒，開工大吉，係啊，開工大吉，仔仔孫孫個個身體健康啊！誒啲啲丁財兩旺啊！嗰啲工人又順順利利啊！呢間靚屋住啊！屋就靚㗎啦。有睇個高頭整得幾好啊！嚇？佢花啲頭出嚟啊嘛，呢新嗰隻啊，好靚啊！我睇啊。你合出睇啊，嗰啲款啦。好，嚟等你，我又裝住香。甜嗰啲啊。阿志勇裝香先啦，你裝香先啦，志勇啊，俾個孫先啦。落多啲4個個頭，平緊嘢嗰啲啊，全部裝咗嚟啊。裝角頭。係啊，先，到攞。得㗎啦，我做個紀錄片啫嘛。